channel 啊，咁今段片某程度上呢，就係呢個 channel 嘅第一段片啦。咁因為之前嗰2-3段片都係舊 channel 搬過嚟嘅，咁今次呢段呢，就真係一個重新出發，即係重新開始嘅片啦。咁就希望大家中意啦。咁今日嚟開箱嘅呢，就係呢一個啦。咁呢一個就係一個 Deca 嘅變身器啦。咁但係今日呢，我就唔諗住介紹呢個 Deca 變身器，因為都出咗一陣嘅啦。咁但係我想介紹呢，就係呢一盒嘢所送嘅贈品 ，OK？ 咁咧呢一盒嘢咧，其實就係大陸版嚟嘅。咁但係其實我一路都唔係話特別中意買大陸版，因為佢就會喺個盒個底貼一大張簡體字嘅貼紙啊。咁我自己就覺得影響個盒嘅美觀嘅。咁但係無奈今盒咧有一個令到我無法抗拒嘅贈品啊。咁啊，大家見到呢張貼紙啦。咁首先就係3張呢個卡啦。咁但係3張卡其實版都有嘅。咁但係特別在就係呢一個啦，就係一個 Toliga 嘅 Deca 嘅 key 啦。咁啊，事不宜拆佢出嚟先再同大家講啦。冇錯啦，就係呢支咁嘅嘢。咁其實佢就係一個實玩規格嚟嘅 ，OK？ 咁就冇任何聲效啦。咁但係咧，佢就有張 Deca 嘅貼紙喺上面啦。咁我就自己十分之期待呢一支 key 嘅。咁因為即係 Toliga 嘅表現我都麻麻地嘅，我覺得。咁但係我覺得 Deca 啦，即係而家差唔多做咗10幾集到啦。我自己其實都覺得即係比上年整體 overall 嚟講係好睇啲嘅。咁個觀看性都高啲啦。同埋我自己係比較中意 Deca 造型多啲嘅，其實講真。咁就所以就買呢一支 key， 即係買呢一個 set 嚟玩下啦。咁其實最主要都係想要呢支 key 嘅，講真。咁就睇到外觀先啦。咁啊，黃色、紅色就冇乜特別嘅，咁啊都係張貼紙咁解嘅啫。OK， 咁跟住當然就係要攞呢一把咁嘅Sparkle Lens 出嚟啦。跟住就嚟試一試個聲效先啦。會唔會太過行啊？呢支 key 大佬，你俾個 Deca 嘅叫聲我都好啊，陰公啊，即係純粹就係一個 new hero 咁樣就冇啦。咁就誠意方面其實真係十分之廢咯。OK， 都冇點算，即係貼貼紙俾支 key 你咁樣嘅啫。咁就都冇計啦，試埋變身音效先啦，冇計啦。咁就係咁啦，就係一個 New Hero 咁樣嘅變身音效啦。咁我唔肯定其實佢係咪已經用同一個殼嚟出過其他 key 啦。咁如果有人知道啊，歡迎喺下面同我講啦。咁我自己唔係太清楚嘅。咁啊，撳多下，好啦，都係一啲好響嘅laser 聲啦。咁就係咁，呢一支 key 我自己就覺得就買翻嚟 J 嘅貼紙就算啦當。咁音效方面就真係冇乜特別啦。咁大家都聽到咁啊，一個 New Hero 咁啊 BBB 咁樣就冇噶啦。咁但係個貼紙我覺得都設計得 OK 嘅，咁啊唔樣衰嘅，幾靚嘅。咁就一支 key 咁擺喺度就當裝飾嚟講都唔錯嘅。咁橫掂佢送又唔使加錢買嘅，係咪先？咁就冇乜特別嘅評價啦。咁就都唔俾分咧，呢支 key 都唔知點俾分好啦。OK， 咁啊由佢啦，當贈品就冇乜所謂啦。OK， 咁中意呢段片咧就記住俾我 like、share 呢段片俾你個 friend 睇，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啊。有咩意見歡迎下面同我講。多謝大家收睇。